跟住出場係42號浩明，佢嘅表演項目係唱歌。後型嗰啲似謝霆鋒，佢都有少少謝霆鋒 feel。Hello， 浩明，介紹下自己。你好，大家好。Hello， 我係272號參賽者，我叫姚浩明，今年24歲。你估唔到嘅，真係睇唔出咯。即係點係啦？你呢個人即係好似殺咗人咁樣噶嘛？佢嗰個樣。你話你可以扮唐老鴨同埋騎老鼠係咩回事？冇啊！我上年好無聊咁樣自己鑽研過落去咯。即係我中意唱歌或者中意研究下啲聲樂嘅嘢，咁就係咯。不如你唱用米奇老鼠康唱首冧歌俾我哋嗰啲 writer 妹妹聽下啦。你睇下佢哋嗰啲笑容好似你睇下中咗㗎啦，係啊！中咗啊！中咗啊！願我會揸火箭帶你到天空去，在太空中兩人轉。唐老鴨。哦，你睇下佢哋笑到先啦。係咯，即係佢呢啲個樣曳曳地，但係其實個人又 nice，好殺食嘅。係啊，我想呢個人好奇怪啊，係好奇怪。霆鋒。我叫你玉蝴蝶。始終我今年24歲，叫做要認真對待自己夢想嘅人咯，都想參加呢個比賽，繼續行落去咯。如何看你也似樹蔭，如何叫你會有共振？靈魂化作法語日語，同樣也是靈魂。總記得神情和語氣，無字暗語。你也心中有知，我叫你玉蝴蝶。你說這聲音可像你。我被觸動嘅，就冇做過啲咩嘅啫喎。也是你，怎稱呼？也在這個世界尋獲你，該得多麼入戲。3位屏幕2位未撳燈 ，Oscar 撳咗燈㗎啦。即係我聽到係真誠嘅唱出嚟，唱緊俾我聽嘅，有感染力嘅。但係係咪好精彩咧？我就未揾到好精彩之處，咁所以我就先俾咗一盞藍色嘅指標，佢哋2位決定啦。Thank you。好冇？有導演就即刻撳咗一盞紅嘅，將呢個波拋落去超風嗰度㗎啦，係咪啊？導演講下。我唔係話你好唱得難聽嘅，但係又即係普普通通咯，就係咁。點講咧？你望過嚟我哋觀眾席啦，咁樣咁都幾 charm。其實我心裏邊覺得係啦。咁但係嗰個做手咧就唔好。如何叫你最貼切合襯？係啊，你隻數全隻歌拍。呢個係男仔有啲尷尬嘅，係啦，呢個做手。我好奇咧，你有冇用啲方法去拍低自己？其實係嗰個成個人嗰個狀態係點？有冇嘗試去睇翻？呢個我就冇嘅，係因為我就 focus 咗喺聲音上邊嘅效果咁樣。咁所以進咗級之後咧，就要試下啦。Thank you，我會努力。Thank you。2盞藍燈，阿祖咧就係撳咗燈嘅。咁啊，浩明，你一下 round 咧會進入阿祖嘅組別，你係 B grade 選手嚟嘅喎。我會努力㗎。冇錯，要努力都要對得住個 B grade 先得。好，下 round 再見啦。第2輪我哋有60個位置，而家剩翻40個，都仲有2/3。後面啲選手應該都未必會太驚嘅，努力加油啦！佢嘅唱歌係觸動到我，佢係唱到入去嘅。但你話係咪唱得好好聽？唔係，但係佢個人係有一種嘢嘅，我未揾到係乜嘢。佢有一個真摯喺度。